以賽亞書53章5節，佢為我哋嘅過犯受害，為我哋嘅罪孽被壓傷，因為佢所受嘅懲罰，我哋得着平安；因為佢所受嘅鞭傷，我哋得着醫治。今日經文嘅重點係耶穌係為我哋受苦，將平安賜俾我哋。而家就同屋企人分享一下，神點樣使你能夠勇敢咁面對生命裏邊嘅困難呢？分享完之後，讓我哋一齊禱告。主啊，感謝你嘅犧牲，俾我力量，聽我嘅祈禱，奉主名求，阿門。